明啦，好嘛？白紙革命裏邊咧，我見到第一個畫面，除咗就係咧中國嘅各大城市咧，即係有當然啦，北京、上海啊、杭州啊、鄭州、重慶、南京、武漢呢啲，即係全部都係有好多嘅叫做舉起張白紙活動。咁舉張白紙嘅一個嘅行動咧，其實喺反修例運動去到尾聲啦，跟住講緊香港都有人係舉個白紙嘅，不過就最後嘅 effect 就係你攞到個599G 啊，就話你違反限聚令。咁其實呢樣嘢即係中國嘅裏邊嘅公民咧，同香港人咧，其實都係點講咧，係受到一個好大嘅鉗制。咁但係不同之處咧，就係咧好多香港人都話內地嘅同胞咧，其實見到即係2019年嘅香港嘅時代革命啦嚇，佢哋會係冷嘲熱諷咁覺得，喂，點解我哋搞咁多嘢？咁其實即係我哋係唔係亦都要明白到，即係佢經過咗70年係咪？即係講緊嘅共產黨管治啦，70幾年係嘛？由49到依家70幾年啦。咁佢唔得到自由，同埋佢係一個佢接收嗰個資訊係有限。咁究竟我哋係即係應該抱住啲咩嘅態度咧？去 support 佢哋咧？咁我喺即係依家喺加東嘅呢一刻咧，都見到，譬如話聽日喺個中國領事館門口咧，亦都有啲嘅中國嘅團體咧，係去個 council 嗰度去做一啲示威。咁所以咧就，我想即係講一樣嘢，就係喺呢一個咁大嘅3年裏邊嘅一個咁煙悶，同埋你見到裏邊嘅大陸人咧更加慘嘅，其實係佢用咗啲燒焊器咧，就係封咗你唔可以出街。咁你見到有好多嘅畫面，其實係我相信仲未係可以一直咁表達到出嚟。會唔會有人係因為咁咧，俾啲大白衣嘅人咧？其實裏邊嗰啲係咪武警嚟嘅咧？基本上都係武警嚟嘅，係咁打啊！咁其實亦都即係你係用武力去鎮壓嘅。其實只不過係着住咗一個大白衫喺度，其實背後都係啲武警嚟嘅。呢個問題其實好嚴重。咁香港你見到亦都係分區咁樣咧，係去叫做一個核酸測試分區咁，係冇停止呢樣嘢。咁其實需唔需要咁做咧？係利用呢一個即係所謂嘅疫情啦嚇，疫情係做一個管控，係做一個即係都幾反人類下嘅一個行為嚟嘅。咁所以即係喺內地，你見到根本佢哋啲群眾啦，係其實依家攞住個白紙咯。我唔知道最後係點，係咪用一個更加大嘅鎮壓方法？咁但係你話依家同8964年之後嘅30幾年之後嘅今日啦，個資訊更加透明。咁你個外交部就話咧，亦係好 typical，就係話呢啲係外國勢力去要搞屎棍啦嚇。咁但係個問題就係你去 lock down 咗所有嘢嘅時候，人身安全啦，個資產嘅安全啦，都係得唔到保障。依家係講緊喺內邊，咁就人身同埋資產得唔到保障咧，延伸到即係有好多人都覺得咧，香港會點咧？如果裏邊係叫做爆大鑊啊，咁但係你話呢個係咪一個單純嘅淨係學生運動咧？唔係一個單純嘅學生運動，係會唔會去到一個即係所謂全民起義？咁多個省市一路去即係去爆出嚟。依家講緊十幾個 city，會唔會更加多啲
二級嘅省市都會係咁樣做啦。但冇人可以咧好精準咁講到呢樣嘢。咁但係我哋即係要密切留意啦。依家全世界係突然間呢72小時裏邊咧，就係中國裏邊咧嗰個嘅叫做A4 白紙革命啦，就係 capture 咗個 attention，capture 咗好多 attention 啦。之前你諗啦，2個禮拜之前就加拿大嘅總理 Justin Trudeau 俾阿習近平喺度鬧嘅嗰一幕啦嚇，咁就覺得哇點解咁啊？即係個戰狼外交咁緊要，咁但係咧依家講緊經濟唔好，你又 lock down，啲人又冇自由，咁當然仲嗌埋就話叫習近平下台。嗱呢下嘢咧就大家要睇下會唔會咧就係發展到更加嚴重嘅問題啦，就唔係外交部一句講就係話哇呢啲又係外國勢力搞屎棍啦叫做。OK， 咁 second thing 第二樣咧，我想講啦，即係香港尋日一個都幾叫做 courageous act 喺呢一個中環嘅戲院里嗰度。中環戲院里大家知道咧，都係喺娛樂巷對面嗰度，係咪？係最多人係聚集嘅地方之一。我哋舊時無論係2019年反送中又好，或者2014年嘅和平佔中都好啦，喺中環裏邊咧，即係有一啲嘅示威或者一啲咧係任何嘅 demonstration 咧，戲院里嗰條叫戲院里咧，就係好多人會聚集。咁而你亦都見到咧，即係當時咧好多嘅我諗都30-40人啦，攞住張白紙嚇，咁係一個flash mob，即係突然間快閃去拎住張白紙。有黃婆婆喺度，黃婆婆大家見到咧，就係佢好多時拎住支英國殖民地時代嘅香港旗啦，或者係英國旗啦，咁就然後佢會做好多示威嘅，咁就俾一個示威者就拱跌咗都幾嚴重嘅嗰一幕。咁我希望第一就黃婆婆冇事啦。咁第二一樣嘢就係話咧，你見到即係香港依家嗰班官員咧，同內地嗰啲真係冇乜分別，個口吻係越嚟越接軌得好緊要，基本上係一個中國其中一個城市㗎啦，即係香港。咁除咗即係唯一個 difference 係你嗰個資金，你仲係可以有得相對嘅自由流動啦，自由流動啊！咁我話相對嘅自由流動啫。你有冇發現咧？最近啲銀行，如果你唔係好喐咧，佢幫你 reset 到咧，你嗰個嘅 daily transfer 去到嗰個叫做 minimum amount 你留意下咧，即係有啲 bank 咧係可能就係將你嗰個額度咧去翻咧去最低嗰度啊！我發現有啲朋友同我講話，可能你舊時 preset 咗係100萬港幣，咁但係唔係，而家佢幫你 set 翻去最低嗰個額度。留意下呢樣嘢我唔敢去做好多嘅猜測，係銀行嘅 reset 定係點樣？咁所以即係呢樣嘢到即係香港嘅價值，仲有啲咩喺度咧？嗱，香港個講緊依家都係用緊嗰個 COVID 0+3都係你出街一路要戴口罩，咁亦都係即係區去封咗佢去做一個核酸測試。雖然冇似內地咁癲，就係話咧揾啲即係啲做 welding 嘅嘢咧係燒焊器去咧，就係咧封咗你對門，冇咁癲。咁但係咧，基本上即係香港依家係經過咗2020年6月30號11點之後嘅港版國安法推出嚟之後咧，亦都係好癲啊！即係香港人咧，你發現咧呢2年幾3年咧就係變咗好多，變咗咩咧？就係咧真係佢用一個 rule by fear，即係用一個
恐怖嘅手法去管治呢一個城市啦。依家啲人都唔係好講嘢啊，同埋係你叫做活在恐懼當中啦。咁當你活在恐懼當中嘅時候，咁有啲即係再堅強啲嘅，咁你咪揸住張白紙啦。咁你揸住張白紙，你最多佢告你限聚令599G 係咪？係咪顛覆國家政權咧？即係攞住張白紙，你聲明翻內地嘅一啲事啦。咁我諗香港人咧，始終仲有相對嘅資訊透明度啦，可以攞到啦。佢會係用盡好多方法去表達自己嗰個意欲啦。個意欲就係一個渴求於自由，唔好講民主，渴求於自由嗰樣嘢好緊要。咁喺裏邊大陸，你見到有啲大陸人啦，佢哋有一部分係冇戴口罩去同啲媒體去講點解佢哋對呢一個嘅限聚令啦，即係依家講緊都大陸都封咗成3年咁反。嗱，你要知道咧，每一個省市咧裏邊咧都係有嚴密嘅呢一個嘅人面識別即係嗰個 AI 係做得好先進，即係一講就知道你係邊個。其實香港一模一樣，香港你嗰個叫做個健康碼啦安心出行，基本上就係一個追蹤器嚟。咁而郭卓堅長洲司法覆核王咧都已經講過，即係基本上即係你係好似一個係 you are being chained 係呢樣咁嘅嘢。你去到邊度，你全香港九龍新界去到邊個角落咧，你都個行蹤你都係有喺度噶。同埋即係你要逼住你要攞個手機啦，你個私隱度亦都係冇咗。咁呢個就係依家個香港就係咁樣。咁跟住你話個電子錢包，即係如果你話再進一步嘅嘢就係咧，你唔用得或者係用cash 咧越嚟越少啦嚇。咁你話係乜嘢都係digitize 嘅時候咧，基本上你嘅一舉一動全部就係一個強力監控嘅香港。咁所以即係你見到依家個形勢就唔好淨係睇香港，即係反而我哋依家喺世界嘅香港咧，睇翻香港嘅香港同埋睇翻中國大陸啦，嗰個成個見到嘅嘢咧就係一個好抑壓嘅香港。咁即係喺北京嘅角度嚟睇，可能咧就咧香港人始終你要明白一樣嘢就咧，香港人係一個用正體字係講廣東話嘅一個族群，一個700萬嘅族群，係一個唔係好聽話嘅族群，即係等於你話同新疆嗰個 portfolio 或者係舊時嘅西藏都係差唔多嘅啫。咁呢個即係所謂養不熟嘅族群。咁而你一班叫做奴才治港啦，李家超依家佢係會係做到有咁核突得咁核突啦。我講緊就係黎智英先生嘅案件，大家知道咧就終審法院咧就批咗Tim Owen 係可以代表黎智英先生咧去做抗辯咧喺嚟緊嘅星期四。咁但係個香港政府亦都係咧係叫做真係輸打贏要嘅。基本上李家超好，即係個 narrative 係一模一樣。葉劉好，你講緊其他嘅人都好，梁美芬又好，基本上佢哋就係話咧，去到如果個法院最後個 verdict 係判咗有黎生可以用外國嘅律師幫佢辯護嘅時候咧，佢哋就會推人大釋法啦。咁喺嗰個 timing 上邊咧，就係話究竟個 court 係咪咧將嗰個10月1號嗰個hearing day 咧係褪後咧？
冇足夠嘅時候咧？喺嚟緊即係今日係星期二啦，香港星期二、星期三足夠嘅時候，即係開個特別嘅會議，就係講緊人大嗰邊咧可以做到即係釋法嗰樣嘢，喺短時間之內，定係要喺12月嘅下旬咧，佢哋開會先講呢樣嘢咧去即係呢個會係第6次釋法嘅咯，喺香港回歸之後，咁即係嗰個嘅 impact 其實係超級嘅大，個 impact 係咩咧？即係話如果香港以後即係有國安法嘅案件，你係唔可以用海外嘅律師去幫一啲叫做疑似係觸犯國安法嘅犯咧去做辯護，即係話咧你只可以用香港嘅 register lawyer， 即係話 solicitor 或者係 barrister 去做呢件咁嘅事。咁而你亦都審國安案嘅時候咧，基本上亦都係有好多嘅掣肘，即係如果你話喺香港掛牌嗰啲，係有好大嘅政治壓力㗎，超級大嘅政治壓力喺度。咁所以咧，即係我相信依家黎生嘅案咧係個處境唔係話理想嘅，完全唔理想。同埋我可以講見到佢黎生喺早返幾個月之前咧，因為我去咗李儀先生嗰個喪禮喺加拿大 Calgary 嗰度，咁佢有幅素描嘅畫啦，就係俾咗李儀先生。李儀先生嗰陣時係病得好緊要，咁裏邊即係有個釘十字架嘅一個嘅耶穌基督嘅像啦嚇。咁我覺得咧，黎生依家基本上都扣押咗成2年啦。佢係 ready 去做一個即係殉道者嗰個角色，殉道者係即係為咗香港而係殉道啊。咁乜嘢係接受苦難咧？即係 approaching 即係 suffering 嗰樣咧。咁或者我遲啲喺我自己嘅頻道咧就多啲講啦，即係黎生究竟嗰個意願係啲乜嘢嘢咁。